咁呢係我做少少簡單介紹今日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活動啦。咁你其實知道我哋近排呢就搞咗一個文創職業嘅準備班，其實係一個工作坊，有幾個系列咁樣啦。咁個原意就係想令到讀緊嘅同學啦，都就嚟揾工啦，咁所以希望佢哋都有一啲training，咁所以呢，就喺課堂裏邊呢，其實就安排咗一啲少少嘅工作坊呢，就傳授一啲點樣準備面試嘅技巧啊，或者點樣認識下文化市場究竟個環境係點啊？即係呢個呢，就比以前我哋嘅同學呢，就多咗一啲咁嘅準備班咁啦，可以幫佢哋咁啦。咁但係同時咧，我哋都想其實喺呢個學系畢業嘅同學呢，佢哋有多啲機會見下啲師兄師姐啊，或者你認識翻即係而家讀緊嘅同學咁，即係加強呢個聯繫。咁所以呢，就搞咗嚟緊即係連埋今日啦，就有2日嘅一個少少嘅夜晚黑嘅聚會啦。咁啊，亦都揾咗幾位畢業嘅同學呢，去分享一下呢，即係究竟佢哋畢業嘅時候要揾工作啦，咁同埋點樣去考慮佢哋自己嘅揾邊類型嘅工作呢？咁可能分享下佢哋經驗啦，了解下佢哋而家嘅工作嘅狀況，咁可能幫組即係而家讀緊嘅同學或者即將畢業嘅同學呢，有好啲嘅準備咁。呢個係我哋即係搞呢個系列活動嘅一啲想法，咁啊當然就要食翻餐啦，咁啊豐富嘅呢，我哋就冇得提供噶啦，咁啊有一啲少少嘅即係 refreshment 呢，一陣間聽完我哋試下食咁樣。嗱，咁今晚呢，我哋其實揾咗2位畢業嘅同學嘅，首先認識下飛先啦，咁啊唔講邊屆啦，一陣間你自己摸索到佢嘅嚟自邊屆呢，就係你哋嘅尋寶遊戲啦。另外一位呢，就係阿 Martin 啦，咁啊有佢哋一陣間會同我哋分享一啲經驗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就想請阿 Professor 去同大家 say hello 先啦，好耐都冇見啦，如果畢業嘅同學係。好開心見到你哋啊！嚇，眨下眼啊嘛，過咗幾多年啊 Patrick？ 4年以上係。咁大家睇到呢，其實我哋個系呢都，我哋個 program 啦，同埋我哋個系呢就都蒸蒸日上我哋嗰啲program 嚇。咁而家呢就有除咗CCI 啦，除 Art and Design 啦，就仲有一個 MA Cultural Heritage Management。咁跟住呢，我哋就快呢，就5月初呢，我哋就會又有個新嘅 program 嘅 for accreditation。嗰個呢就係 MA in Art Business。咁就針對呢，就係而家我哋香港好蓬勃嘅，即係 art 嘅 fair 啊、art trade 啊、auction 啊等等呢啲business。咁所以呢，就大家畢咗業嗰啲同學呢，如果你有興趣再翻嚟再讀個 master 呢，you know，即係無任歡迎我哋。咁其實我哋個 program 其實我哋都係好希望做到一個好 high quality 嘅 program， 所以我哋請到啲老師呢，都係，譬如好似Cultural Heritage Management， 我哋請到係嗰啲真係最 top 嘅喺呢個 region 嘅專家嚇。咁包括 UNESCO 以前嘅即係主管啊，甚至乎呢，我哋係請啲歐美嘅。即係出名大學嘅學者呢，係過嚟一個 term 就淨係搞呢個 course 啊。咁所以呢，其實如果你從呢個師資嘅角度呢，係物超所值嚇。咁啊，呢個唔講咁多廣告啦。咁啊，所以如果你大家留意我哋你個係嘅即係個發展呢，就保持多啲聯絡嚇。咁啊，我哋希望呢，即係你哋among同學之間呢，就亦都保持住呢個友誼啊，咁啊亦都同我哋係呢係有一個即係 alumni 嘅即係一個嘅 contact。咁啊，即係希望呢，即係以後呢，我哋仲有新嘅消息，有新嘅發展，我哋會
馬上可以通知到大家啊。咁我唔阻大家時間，咁我交翻俾阿 Patrick 嚇，thank you。我哋其實今日咧，我哋想即係盡量輕鬆啲啦，因為其實今日唔係一個 lecture 啦，咁所以就即係自由啲傾下偈但係先咧就我哋揾兩位畢業生咧就講下佢哋經驗先。咁不過仲有少少 background，就係我哋要認識一下，即係可能你讀即係特別係畢咗業嘅同學啦，有啲老師同埋有啲我哋系內嘅工作人員呢，其實你哋都未必見過嘅。咁日後你哋翻嚟 department 呢，咁都係咪都會識到多啲人噶嘛？咁Vicky 啦，係啦，即係我哋嘅老師啦。咁另外呢，就喺你哋嘅左手邊坐得好文靜嗰位阿 Ben 哥哥啦，係我哋嘅技術嘅總管之一嚟嘅，佢好幫我哋處理好多技術嘅問題。咁仲有阿 Helen 啦，Helen 係我哋嘅 Mean Staff， 咁亦都幫手做好多行政嘅工作咁。好啦，咁不如我哋今日就請其中一位畢業嘅同學阿飛講下佢個經歷先，係啦 ，OK。Hi， 我係阿飛啊。咁我而家就喺香港芭蕾舞團做 Art Administrative Assistant 啦。咁主要咧就係照顧啲 dancers 啦咁樣嘅。咁我嘅職業生涯都比較崎嶇嘅。咁我畢咗業之後咧，其實好快就揾到第一份工啦。咁首先講下我入嚟恒大之前咧，我係讀咗2年電影攝影嘅。咁就中途冇讀到，跟住就轉咗過嚟啦。咁所以我轉咗過嚟之後，其實我都係有 keep 住做啲 freelance 嘅拍嘢工作啦，主要係一啲 commercial 啊，或者一啲微電影嘅即係幕後拍攝咁樣嘅。咁我有即係做副導演啦，做 producer 啦，做揸 cam 嗰個啦咁樣。咁所以喺啱啱畢業嘅時候咧，都好清楚自己係想繼續拍嘢嘅。咁就第一份工咧，就喺一間 production house 做，咁就專係拍電視廣告。咁嗰陣時就係做 casting coordinator，咁就專係做 casting 啦，要揾演員啦，跟住即係幫導演做下嘢啊咁樣嘅。咁跟住後尾做完即係做咗1年嘅 full time 之後咧，咁就自己跳咗出嚟做 freelance。咁都係接一啲 job 去拍嘢，咁都係廣告啦、微電影啦、MV 啦，咁就專係做 producer 同埋 casting 嘅。咁都有接一啲細 job 嘅，就自己揸 cam 剪片，自己一腳踢咁樣。咁做咗1年半左右呢，咁就入咗香港芭蕾舞團。咁點解會無啦啦由 full time 轉 freelance 再轉翻 full time 呢？就係因為喺 full time 嘅時候呢。咁我就覺得其實 freelance 自由度高啲喎，咁我又自己即係都好多方面嘅發展啦，我又整啲手作仔啊咁樣嘅，咁就想多啲自己嘅時間，咁所以就喺 full time 嘅時候就轉咗 freelance 咁樣接 job。咁一開始咧都係比較順利少少嘅，即係 freelance 嘅時候，咁都比較多 job 啦，咁跟住後尾就面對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咧拍攝界咧好容易俾人拖糧嘅。咁尤其係我做 producer 咧，我係先要俾一嚿錢，譬如 call 車，即係 shooting 嘅 call 車嗌飯，跟住啲垃圾嘢咁啊，我係要先出一嚿錢嘅。咁但係後尾因為即係又拖糧，再加我出咗一嚿錢咧，基本上我越翻工就越窮啦。係啦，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啦。咁第二大嘅問題就係freelance 好唔穩定嘅，其實係啦。咁即係自由度高，但係相對地你要付出嘅代價就係可能會有一個月好多 job，有一個月冇 job 咁樣。咁所以我做 freelance 嘅時候咧，都有翻下啲唔同嘅 part time 嘅，即係飲食業啊，跟住做 admin 啊咁樣都有嘅。咁後尾就覺得呢條路好似唔係好得喎，咁就的起心肝去揾翻份 full time 啦咁樣。咁同埋其實當初我做 freelance 嘅時候，我都自己有俾一個期限自己嘅，因為首先係我已經比人讀多兩年書啦，咁我比起同屆畢業嘅同學咧都大2年嘅咁所以我就我呢個年紀咧即係
我自己有一個即係 baseline 咁樣，就去到幾時我要止蝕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就揾到 full time 咁樣。咁揾 full time 又係好誤打誤撞入咗 Hong Kong Ballet 嘅，因為我即係啱啱講話 freelance 嘅時候，我有揾啲 part time 做啦。咁其中一份 part time 就喺一間芭蕾舞學校嗰度做 admin 嘅。咁跟住就見到 Hong Kong Ballet 咁啱請人啦，咁就不如試下啦。咁中間其實揾 full time 嘅呢個過程咧，都隔咗半年啦，因為即係大家可能仲讀緊書，都唔係好知出邊揾工嘅世界啦。我覺得咧呢一年揾工咧係相對困難嘅，但係唔係揾唔到，係啦。咁所以我都花咗半年多少少嘅時間先至揾到即係第二份 full time 咁樣，係啦。咁就誤打誤撞咁就入咗 Hong Kong Ballet，咁就而家做咗第4個月啦。咁我最主要做嘅嘢咧，就係因為我嘅 team 叫做 artistic team 啦，都叫做 company management team 啦。咁我嘅頭咧就係 company management manager，就係舞團經理。咁舞團經理管嘅範圍咧，其實就係即係可能 program 上即係我哋要同 program 啦、同 marketing 啦，去夾翻dancer 嘅 schedule 咁樣嘅。咁我最主要嘅咧就係負責湊住啲 dancer。譬如我哋有一啲駐團嘅physiotherapist 嘅，咁就係因為我哋有50個 dancer 啦，其實佢哋係朝9晚5咁樣去跳舞啦，係中間得1個鐘 break 嘅啫。咁所以其實專業嘅舞蹈員咧，佢哋係好容易受傷啦，同埋其實係已經傷晒啦。咁所以我哋有啲physiotherapist 啦，咁我就要同 physio 嗰邊夾啦，同 dancer 如果受傷要即刻幫佢 book 啊咁樣啦。咁然後我要處理佢哋嘅鞋嘅問題啦，因為其實即係唔知大家對芭蕾舞嘅印象係點樣啦，即係可能係一啲比較高貴或者一啲貴族啲嘅活動啦，咁都係嘅，因為其實佢哋跳一隻舞咧，可能係用緊10至20對鞋啦，一啲 classical ballet 咧，其實係可以用到30對鞋咁樣嘅，即係一個 show 咁，因為佢哋跳完就換，跳完就換咁樣，咁所以我就要幫佢哋 manage 鞋嘅 delivery 啊，或者 stock 啊咁樣。咁同埋要跟佢哋嘅 performance 啦，咁每逢有 show 嘅時候都需要跟 show 啊，喺後台做 back up 啊咁樣啦。但係可以講就係因為我之前拍嘢嘅時候係做 producer 啦，所以我覺得我而家喺 Hong Kong Ballet 做嘅嘢咧，同我以前拍嘢做 producer 係好相似嘅，係啦，即係可能處理下 logistic 嘅嘢啊都要啊，跟住鞋啊、服裝啊、嗰啲嘢都係咯，所以就我覺得係比較相似嘅。即係有冇啲 skills 咧？你覺得係真係由你做 slasher part time 到 full time 到而家即係入舞團，咁有冇一啲嘢好緊要咧？或者你覺得有延續性嘅咧？我覺得最緊要嘅係無論邊行都好，係你嘅執生能力啦。處理一啲突發事情嘅時候，你點樣去應對啦？咁但係當然呢個都係我覺得係靠經驗嘅，係啦。不過即係因為我以前拍嘢嘅時候執生好緊要啦。咁喺 on show 嘅時候，即係而家喺 Hong Kong Ballet on show 嘅時候，突然之間有個 dancer 唔舒服，要即刻換人，要換 casting 咁樣。咁即係所有嘢都係靠執生啦。咁第二就係 communication 啊，咁因為我哋即係以我做嘢為例啦，Hong Kong Ballet其實係我成日稱佢為一個聯合國嘅。我哋啲 dancer 係5湖4海咁樣嚟嘅，就有日本人啦、韓國人啦、美國人啦，跟住有好多內地人啦咁樣。咁香港人都有啲嘅咁所以英文同普通話都好緊要啦。即係同埋我嘅即係我嘅老闆 artistic director 都係一個美國人啦，中間即係語言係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啦。第二就係因為一間公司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部門啦。咁 Hong Kong Ballet 可能有programming 啦，就係節目部，咁就負責去
排下一年或者每一個月有啲咩 show 嘅。咁有 marketing 啦，點樣宣傳每一個 show 啦，或者係有啲乜嘢 merchandise 可以出啊咁樣啦。咁然後有 development 部門啦，development 就通常都係揾啲 funding，即係揾啲 sponsor 翻嚟支持每一個 show 嘅即係金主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作為係即係好似我呢啲所謂公司最底層嘅 admin 仔咁樣，其實同每一個部門都需要有好多溝通，同埋你要好清楚每一個部門做緊啲乜嘢。咁 communication 係無論係語言定係你嘅方法或者係係各樣嘢都好重要咁樣。咁啊，翻前邊少少啦。因為之前你話你做即係 production video 拍嘢噶嘛，咁由拍嘢轉做一個行政嘅職位，咁你自己有冇啲唔慣啦？或者呢個 question number one 啦。第二 question number two 就係仲記唔記得可能你報呢個芭蕾舞團嘅 full time 嘅時候，你 interview 嘅時候，人哋問過你啲咩嘢？我首先講轉變先。最大嘅轉變最唔慣嘅位係我要朝九晚五返工，因為我都經歷咗年幾嘅 freelance 生活啦。冇即係衰啲講句唔使返工嘅時候，我真係可以攤喺張床度成日咁樣咯。係啦，即係撇除要自己剪片啊啲咁樣。咁但係返咗 full time 之後咧，又要重拾返呢一個返9點半收6點嘅生活啦。係啦，咁其一啦，其二就係以前拍嘢嘅時候會比較多走走趯趯嘅生活嘅，即係你喺片場都係行嚟行去，你唔會有一個好 stable 嘅位去坐低用電腦做嘢咁樣。咁而家就係除咗即係唔係 on show 嘅日子咧，都要坐喺 office 啦，要做好多 admin 啊文書嘅嘢啦，要 send 好多 email 啊，處理好多文字上嘅嘢啦。咁 even 係performance 嘅時候，我哋喺後台其實係有間房係都係要開住電腦做嘢，處理好多唔同嘅濕碎嘅嘢咁樣。係，咁呢個我覺得即係初初係會有啲唔習慣嘅，但係做熟咗咧就都幾 enjoy 嘅而家。唯有係講 enjoy 嘅啫，冇理由講唔 enjoy。咁 interview 嘅時候問咗咩問題？第一個問題我記得係佢問我中唔中意芭蕾舞。我發現咧就算喺即係後勤工作或者做 office 嘅喺 Hong Kong Ballet 嘅人入邊咧，應該有60%咧都係中意芭蕾舞或者識跳芭蕾舞嘅，而我係唔識跳芭蕾舞嘅。咁我唯一對芭蕾舞嘅認知咧，就係我當時做 part time 嘅時候喺一間芭蕾舞學校嗰度做 admin。咁我所謂對芭蕾舞嘅知識就係喺嗰度嚟嘅。第二就係頭先講個語言好重要啦。咁所以佢都係有用一啲即係有用英文同埋普通話去問我，叫我答一啲問題咁樣。你哋有冇嘢想問阿飛嘅？係啦，即係因為呢個都唔係一個 strictly speaking， 都唔係一個講座或者 lecture 嚟嘅，即係反而係一個座談啦。咁所以如果你有啲諗到一啲咩嘢，或者有啲嘢想問阿飛，其實都可以。我想問你大概即係喺 Hong Kong Ballet 呢度做咗幾耐，同埋你會想之後都即係你而家暫時嘅你啦，你會想繼續喺度做啊，定係都有其他諗法咁樣？我而家做咗4個幾月咁樣。我會想繼續喺度做嘅。咁當然你問我最想做嘅嘢，我當然係想繼續拍嘢啦。咁但係即係配合翻好多唔同嘅因素嘅，我覺得。因為其實而家拍即係影視界咧，呢1年零2年咧，佢嗰個市場跌得好犀利，係啦。講緊係今年我身邊啲朋友都同我講，電影圈仲未有戲開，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
即係比較一件好 sad 嘅事嚟嘅，係啦。咁但係你問我，我都係想拍嘢嘅。咁但係即係如果你 for 穩定嘅話，我覺得即係 as 一個 career 喺九大藝團，咁當然穩定啦。第一，第二係就算我之後唔喺 Hong Kong Ballet 繼續做嘅話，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 entry 嚟嘅。不過我其實唔係想掃你氣。九大藝團咧，其實都 cut 3到5% 啊個 budget，即係我諗係艱難嘅日子嚟嘅，應該會。好啦，咁我不如 pass 個咪由你哋嗰度開始先，即係每個人都有機會做一個主持啊嘛，係咪？咁樣會好啲咯。即係頭先你話中意拍嘢啊嘛，咁香港個市場又比較差啲啊，咁會唔會話即係叫做去其他地方啊？即係如果遲啲唔喺芭蕾呢度做啊，咁會唔會話去可能台灣啊，甚至乎喺大灣區咁樣去發展咁樣啊？而家以我所知咧，好多戲都喺大陸開戲嘅。咁我自己咧本身都真係有個夢想咧，係想去台灣拍嘢嘅，係啦。咁但係以我喺香港拍嘢嘅，以我喺香港拍嘢嘅呢一個經驗嚟講咧，拍嘢好需要識人，係啦，你要有一個 connection 先至會可以帶到你入去拍嘢嘅圈子入邊嘅。係，咁我當初都係因為我讀過電影攝影啦，咁所以都識到一啲人啦，咁就做 freelance，跟住慢慢就 build up 自己嘅圈子咁樣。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去台灣發展做電影或者即係影視界嘅話咧，我有諗過係話即係可能去台灣讀電影啊咁樣，係呢個擺咗喺個袋度先咁樣。我叫葉芳，而家讀緊 CCI Year 3。我想問你滿唔滿意你嘅時薪？唔係你嘅薪金。月薪係你嘅月薪。錢咧就冇人嫌少嘅。咁咁我滿唔滿意啊？你問我作為一個畢咗業幾年做過嘢嘅人嚟講咧，我而家呢個月薪咧，我唔係好滿意嘅，係啦，因為我呢一個位其實係一個 fresh grad 嘅 junior 位啦。咁但係如果我作為一個之前係拍嘢即係影視界嘅，然後我 so called 轉行重新嚟過嘅，咁我覺得可接受。但係每個人條 line 都唔同啊，即係我嘅可接受可能同你都爭一橛咁。點解你冇喺影視界嗰邊再發展落去？即係再揾個 full time 嘅 production house。可能係唔同嗰啲公司啊入去嗰度做嘅。因為我以前返嗰間 production house 咧，其實都係行內 top 頭嗰幾位嘅公司嚟嘅。而我同以前啲同事都有 keep contact 啦，咁都知道連舊公司一間叫做 top 嘅 production house 都冇乜 job 嘅時候，其實個市真係好差，係啦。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去一間即係轉去第二間 production house，我覺得就冇咁安全咯，係啦。Hello，我係 Owen，我係 Year 4嘅。我想問下咧，喺你 freelance 轉翻 full time 嘅時候咧，你係apply 過咩類型嘅工？因為我哋都可能諗緊會有啲迷茫，一畢業嘅時候，如果去揾係揾咩類型啊，或者點係？我本身預想咧係因為我唔中意坐 office。係啦，因為我之前 freelance 嘅時候都係拍嘢，跟住就算我讀緊書嘅時候我都係拍嘢多，咁所以我本身預想係自己唔會坐 office 嘅，我都同我屋企人講，我唔會做一啲返9至5嘅工㗎咁樣。咁但係去到你真係有一個困難啊，即係你去到你揾即係 freelance 揾唔到食啊咁樣，有個困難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諗，我仲可以做到啲咩咧？咁我就揾一啲我自己中意嘅嘢，係啦。我由
讀電影攝影轉嚟讀 CCI 嘅時候，其實都係對呢科當然有興趣，我先至會報啦。咁所以就即係好搞笑嘅就係我讀書嘅時候又係電影，即係電影攝影轉翻去 CCI 呢方面，跟住之後做嘢嘅時候又係咁樣轉啦。咁我第一個諗法就係咁，我都讀得 CCI 啦，咁不如揾翻呢一個行業嘅工啦。呢個第一。第二就係我自己想做啲冇咁悶嘅，係，所以我就揀 performing arts 咁樣。最緊要我覺得係自己中意嘅工咯。Hello，我係 Sherwin，咁我係讀緊 CCI Year 4嘅。咁我想問下，你啱啱講到話，因為香港影視方面已經冇乜機會啦。咁其實之後如果想再從事影視方面嘅話，你係咪會諗住淨係外國或者係台灣？咁其實幾時先至會算係個時機成熟，或者係你會想去呢？我而家嘅方向係轉咗做我希望拍嘢唔係作為一個主要嘅事業啦。因為其實以往做 commercial 好多啦，但係廣告 cut budget，咁 cut budget 嘅時候就會 cut 條 team，咁條 team 就會即係 cut 咗我個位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幻想之後，我都係拍嘢嘅話，我唔會想做翻 commercial 呢個第一啦。第二係我會想做自己嘅 content 多啲嘅，因為之前拍嘢其實都係幫人拍嘢，冇乜機會去發揮到自己，即係想擺啲乜嘢 creative 落去啊，或者自己嘅 idea，即係都冇乜呢個機會咁樣。咁所以之後會係想用興趣咁樣去做啦。咁而用興趣去做呢一件事嘅話，咁就需要資金啦。咁所以而家就要揾一份穩定嘅工去 support 之後嘅自己啦。咁樣。Hello，我叫 Hitomi，我依家讀緊 Year 4啦。我想問係因為香港芭蕾舞團入邊應該都有好多範疇嘅工作啦。咁點解會揀admin？呢個係一個好好深嘅問題。我第一時間諗到嘅就係因為佢呢個位請人，係啊，同埋我自己唔係好叻喺 marketing 或者fundraising 方面啦。咁我啱啱講咗有好多唔同嘅部門啦。咁 program 係做節目部嘅，你要諗下一個 season， 下一個舞季要出一啲乜嘢嘅作品。咁第一我唔係好熟芭蕾舞，我唔知有啲乜嘢節目或者乜嘢 show 可以做啦，係啦。咁第二development 咧就係要 fundraising 嘅。咁即係要揾啲客啊，揾啲生意啦。咁要需要好多 connection 啦。咁我呢個年紀呢個年資咧就冇咁多 connection， 所以我又覺得我自己做唔到 development。咁然後 marketing 就係要諗點樣去 promote 嗰啲 show。咁但係同我之前拍 commercial 咧就好唔同嘅，因為我以前啲 commercial 係幫唔同公司去 promote 佢嘅某一個產品，但係而家嘅 Hong Kong Ballet就係 marketing 係專係 for Hong Kong Ballet 同埋佢嘅每一個 show， 每一個 show 要做一啲咩 merchandise 啊，咁樣個範疇又會有少少唔同。咁所以如果你問我之後會唔會想轉 team 咧？有機會嘅話，可能我會轉 programming 節目部，因為同 dancer 就比較多related 嘅嘢咁樣咯。係啊，咁但係你問我點解當初揾呢個位，就係因為呢個位請人。而 fun fact 就係我嘅上一手咧都係讀 CCI 嘅，咁啱係啦，我都係入咗去我先知嘅咁樣。Thank you。Hello， 我係 Isabel 啦，都係 Year 4嘅。我想知你做緊都做緊 freelance 嘅時候，你嗰個人物係點樣即係擴大係咪啊？我建立啦，跟住可唔可以詳細啲講下，即係點樣自己運作咁咯？
我以前喺另一間學校讀電影攝影嘅時候，因為我又真係咁啱識得有個朋友嘅朋友，佢係開 production house 嘅。咁然後我就膽粗粗問佢啊，你請唔請 intern 啊？咁嗰陣時喺呢度讀緊㗎啦。咁佢哋就話啊都可以嘅咁。咁嗰陣時開始我就跟佢做 intern，做咗3個月左右。咁佢就帶我認識，咁嗰個人就係一個 producer 啦。咁佢就帶我認識咗唔同嘅導演啦，跟過唔同嘅廣告啦，跟住又即係佢 as 一個 producer，其實都會有其他 team 嘅 producer 咁樣，咁又認識咗唔同嘅人啦。咁跟住佢哋就跟我做，即係我跟佢哋做過嘢之後，咁佢哋又會記得啊有個妹妹又唔怕辛苦，又唔怕蝕底，出少少糧俾佢就 OK 咯喎。咁所以就咁樣標我翻嚟啦，係啦。咁但係咁當然之後我有收翻佢正價嘅，係啦，即係讀緊書嘅時候就學生價咁樣咯，係啦係。Thank you。好啦，我哋有另外一位即係舊生都可以分享下。咁啊，我不如將個咪交俾阿 Martin。咁嗱，本來我哋你坐低先 ，Martin。咁本來我哋想等埋先至即係 refreshment 嘅，不過驚餓親大家，即係費事一陣間錄低啲咕咕聲就唔係太好。咁所以不如都開咗嗰個係啦。咁如果你有需要飲嘢啊，攞啲嘢食嘅話咧，其實就 feel free 去做呢樣嘢啦。咁啊，Martin 就繼續分享下佢個畢業之後佢嘅一啲經歷，好嘛？好。好啊，你哋 feel free 啦，唔使理我噶啦。係啊，我就做咗個 PowerPoint 咁樣。好，咁我係 Martin 啦。咁少少我嘅 background 就係21至22年度畢業㗎啦。咁我即係都試過喺綠廠嗰度做過大使啦，亦都喺藍屋嗰度即係做嗰啲導賞嘅訓練。咁而家喺香港藝術中心度做咗2年幾，係啦。咁就係啦。咁我點樣入行咧？就我出嚟咧，就因為嗰陣時都疫情疫地咁樣啦。咁嗰陣時咁啱真係有啲計劃咧，係都幾幫助唔同嘅行業嘅人發展咁樣啦。譬如有文創界啊、創科界啊、商界啊，即係社建啊嗰啲。咁咁啱有呢個計劃啦，咁賽馬會資助嘅。咁就佢就算係做一個橋梁咁樣幫，因為其實佢哋唔同嘅僱主揾人都好難啊嗰陣時，咁我哋揾工都好難，咁佢就做一個橋梁咁樣幫呢兩邊去揾人，咁就我就當然係文創界嘅，就apply 文創界啦，咁就最後即係個計劃本身都有人面試嘅，咁我入咗去啦，咁就要進行好多嘅訓練啊、輔導啊咁樣課程，咁最後咧就有好多嘅文創界嘅就會去面試啦，面試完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自己揀當中文創界自己一啲嘅意願啦，係想揀邊幾間咁樣，咁最後佢又中我，我又中佢咁樣咧，佢就會安排面試，咁去到真係面試之後咧，都仲有面試會去返公司面咁樣咯，係咯。咁我就係想講咧，其實我唔知大家而家係畢咗業定未畢業定係即係點樣啦。咁但係其實有即係我呢個係我琴日 search 嘅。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嘅機會啊，或者有唔同嘅嘢可以大家去不妨去試下或者報下名咁樣。譬如呢個新浪潮就係喺深水埗有好多嘅文創嘅企業，佢哋而家就做緊一個推廣，就係想一啲青年去報佢哋可以做學徒啊，或者係喺佢哋嘅鋪頭度做實習啊咁樣。咁呢個去到19號 deadline 嘅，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報啦。係啦，咁譬如揾工咧，大家都可以得閒望住微啊，或者係其他求職網。咁我嗰陣時都有係咁望住呢啲位置嘅，係啦。係啦，咁我入到去之後咧，第一件佢哋面試嘅時候，佢提醒咗我啦，或者第一樣嘢就叫我做一個海綿啦，就係咩都吸收，咩都學習。咁我做咗2年幾，我而家都仲係一個海綿嚟嘅，我相信。咁就係因為我份工有好多好突發嘅嘢啦，同埋有好多真係好多嘢學嘅，係咯。咁
大家都唔好怕辛苦咯，因為大家可能都後生，咁就好多嘢都未試過啦，同埋或者你試咗先知你中唔中意咯，喺我哋呢個階段。係啦，咁我好快咁樣 run 我個 background 先，就係我香港藝術中心啦，咁喺灣仔啦，咁佢77年就喺度噶啦，去到05年咧，佢就有一個部門叫做公共藝術。咁本身香港藝術中心有好多部門啦，咁有啲關於電影啦，咁因為佢本身都有2個嘅影院喺下邊啦，一個叫古天樂影院，一個叫壽臣劇院，係啦。跟住就係啦，都唔同嘅電影界啊，或者舞台表演啊，都會用嘅場地啊。咁亦都有包氏畫廊啊等等嘅，即係一個藝廊咁樣咯，係啦。咁我就係其中嘅一個部門啦，叫公共藝術。係啦，咁本身公共藝術組就有唔同嘅 program 做過啦。咁我未入去之前，未入去之前，就譬如地鐵啊。維港嗰啲嘅 art installation 啊，同埋路過北角，咁就喺北角嗰度做咗一個關於社區營造啦，同埋一個成個社區嘅公共藝術項目咁樣咯。係啦，咁點解我一開始對公共藝術有興趣咧？同埋我本身咧都好中意 community 嘅，咁我都好想同即係街坊啊傾下偈啊，或者係想。之前都報咗唔同嘅活動係關於社區啦，即係譬如我啱啱講嘅藍屋啊，其實都好有個社區氛圍啦，同埋有好多嘅活化嘅項目啦。同埋嗰陣時咧係因為其實 CCI 咁多堂咧，我最有興趣都係 Patrick 嗰個關於pacemaking 嗰堂係啦。咁我自認我係嗰個 course 係特別上心嘅，係啦。係啦，咁就真係誤打誤撞。我嗰陣時仲一路上堂，一路有啲research 啊，同埋有啲嘅研究要做。咁啱睇路過北角啦，唔知係咪嗰個叫做吸引力法則，咁就吸咗我過去嘅。最後係啦，咁就其實公共藝術就係其實想將藝術帶出去博物館啦，咁就連結社區啦。咁係啦，嚟個快嘅我就播條片1分鐘嘅啫。係啦，中間嘅橋梁做一個持份者啦，同個我哋話地主啦，同埋 artist 啦，去中間做一個橋梁去串連一件作品出嚟嘅。即係佢哋會有啲嘅 expectation 嘅，咁 artist 佢哋都有啲佢哋嘅創意啦。咁點樣去喺當中咧？我哋最主要公共藝術喺art admin 咁樣就係做呢樣嘢。咁呢條片就係我哋部門最近做嘅一條片，就係想講翻我哋做過嘅嘢咁樣。係好快嘅啫。哇，係啦，都仲有條片嘅。咁呢個咧係咩嚟嘅咧？就係我一入到去咧，其實我第一日翻工咧唔喺 office 嘅。佢第一日翻工已經俾人召咗去開會，仲要去一個佢哋都係第一次去嘅地方啦。咁我哋去到一去到咧就真係喺度抄錄史，唔知喺度做咩咁樣，就齋聽，完全唔知發生乜事。到後尾先知原來佢哋係咁啱嗰日去 start 一個 program， 咁就係叫做心靈友善屋邨祖堯邨。咁就係咧少少背景就係其實祖堯邨咧，佢係一個自殺率比較高嘅一個屋邨啦。佢嘅因為咁樣同埋房協咧本身都有做開而家開始做開唔同嘅社區項目啦。咁啱又有 funding 咁樣啦，咁就希望串連新生精神康復會同埋我哋藝術中心咧，就用藝術同埋身心靈佢哋健康嗰個strategy 去一齊扣連埋一齊，睇下可以為呢個社區為祖堯邨做到啲咩。咁呢個就係我哋做完一連串嘅嘢嘅少少嘅影片。係香港藝術中心連同新生精神康復會同香港房屋協會展開由利起信基金資助為期2年嘅心靈友善屋邨祖堯邨項目，希望透過公共藝術提升祖堯邨居民嘅身心靈健康同埋社區聯繫。
祖堯村突然間有個壁畫活動，咁啊俾機會我哋啲長者參加，好多謝晒。喺畫壁畫嘅過程度咧，見到有啲街坊咧，可能由啱啱開始好被動啦，到之後就非常之熱情喎，係咁同我哋講話啊，佢喺屋村嘅唔同大小事啊，所以我哋真係好開心見到呢個變化，好似俾到個渠道佢哋去抒發情感。我哋透過一連串嘅公共藝術項目，同超過10位本地藝術家策劃唔同媒介嘅藝術體驗，從屋村美化、藝術家同小商戶合作到節慶活動等等。我哋希望結合社區嘅特性，凝聚社區，共建呢個心靈友善屋村。透過理髮嘅過程係可以同啲街坊、同呢個社區嘅朋友，佢哋可以多一啲嘅途徑去同人去抒發，非常好嘅契機嚟。要做其他件事我都好開心，因為可以翻身少少，令大家都舒服啲。大家一齊包餃子咧係好開心嘅，同埋一班街坊一齊包啦，即係好懷舊啊，懷翻自己以前童年嘅時代。佢哋嚟到我哋條村咧，唔係單純為咗搞佢哋嘅藝術嘅，佢哋搞嘅活動咧都係圍繞住我哋祖堯村嘅街坊嘅生活嘅。每一個活動咧都係同埋我哋啲街坊一齊咧共構同埋共創嘅。透過呢個活動咧，令到我哋唔同年齡嘅街坊咧都充滿活力嘅，令到我哋對祖堯村咧多咗聯繫感同埋歸屬感。係啦，咁呢個項目啦，就我一入到去就係第一日發生嗰日，咁所以咧都係由零到冇咧，咁我都有參與其中啦。咁其中有3個壁畫喺祖堯村發生啦，亦都有4個嘅我哋叫做藝術家駐留項目喺呢個屋村發生。咁除咗即係呢啲叫做硬嘅措施啦，咁佢即係直接佢哋用眼可以望到，用藝術可以令佢哋譬如佢哋行咗個自己嘅街道嘅時候，佢哋都可以多啲觀察佢哋嘅社區啦，希望佢哋可以多啲留意身邊嘅人啦，或者係再對自己嗰個社區有多啲歸屬感啦。呢個係好直接嘅，呢個就係硬件方面啦。咁譬如藝術家駐留嘅，咁嗰啲真係軟件方面，譬如我哋有啲我哋叫祖堯 Barber， 咁就係理髮店咁樣啦，其實就係聯繫佢哋咧，希望佢哋自己組隊可以幫自己啲老友記啊、染髮啊。我哋就設計咗唔同嘅嗰啲叫做工具啦。咁其實我哋完咗呢個 program 之後，其實佢哋可以繼續喺個屋村度自己繼續去 run 落去啊咁樣咯。亦都有啲叫做佢哋嘅窗簾啦。其實屋村有好多嗰啲門簾嗰啲噶嘛。咁其實佢哋可以自己手做啦，自己去用藝術嘅方式啦去美化佢哋自己嘅屋企啊咁樣。係呢個就係其實公共藝術嚟講咧，呢個其實比較如果相對我哋一陣間講嗰個咧，其實呢個相對易處理。其實因為佢屋村咧，佢有房協啦，其實佢打理咗成個屋村，其實好多如果揾人啊，或者係有啲咩管理上，其實直接揾佢就得㗎。咁所以呢個喺行政方面啦，我哋落成每一樣嘢，其實對頭嘅就係對佢哋啦，同埋同啲街坊去問佢哋唔同意見啊，或者係佢哋想點做。其實呢個比較直接啲嘅方式嘅。咁反而咧，我哋第2個嘅項目咧，其實我同時做呢個項目，第2個項目就有誕生。咁就係轉角啦。咁我相信有同學都有去過，我認得幾位係啦。咁就喺大角咀嘅。之前就做過北角啦。咁其實用同一個理論啦，其實就我哋話嗰個前世，咁呢個就係今生啦。咁我哋就希望喺大角咀呢個地方咧，就希望用藝術介入嘅方式咧，希望可以重新定位啦、重新想像同埋重新聯繫呢一度嘅人啦、事啦同埋物。咁佢哋可以更加，因為其實呢個係社區更新基金嘅分力啦。咁佢哋其實正臨市區更新嘅狀態，佢哋去點樣想像呢個社區更新嘅狀態，同埋點樣去面對呢件事咧？就係我哋希望用藝術咧去猜鬆呢件事啦，同埋俾多啲可能性俾呢件事咯。係啦，咁我哋就俾咗即係為呢一區啦，就做咗唔同嘅藝術項目啦。其實都有分一啲我哋話硬件同軟件嘅。係啦，咁喺硬件方面咧，就係一啲嘅城市嘅改造啦、一啲改善啊、美化啊咁樣。咁
係啦，譬如呢幾個例子，左手邊呢幾個咧，咁我哋就做咗幾個 art installation 啦，同埋一啲嘅我哋叫做城市家具，同埋有一個嘅城市生活所，係希望嗰度咧就美化嗰度啦，亦都希望佢哋有一個嘅場地，有一個嘅展覽空間，或者係大家一個休憩嘅空間咧，係希望佢哋可以更加去留喺佢哋嘅社區咧，或者係佢哋更加有唔同嘅可能性。咁大角咀有少少 background 就係佢哋填海㗎啦，有新有舊嘅地方。咁左手邊望到嗰個咧，正正就係奧海城啦，就係新嘅地方啦。咁佢哋比較割裂嘅新舊，新嘅人唔會去舊區啦，舊區嘅人未必去新區。咁我哋做到嘅嘢會唔會就係可以串連到呢兩邊嘅人啦？希望佢哋可以有多啲嘅聯繫啦，有多啲嘅溝通啦。係啦，咁係逐步逐步，我哋係希望喺我哋硬件啦同埋軟件可以做到呢樣嘢。係咯，咁軟件方面，其實我哋隨住硬件啦，我哋軟件都會並排咁樣做嘅。譬如我哋有一啲嘅表演藝術嘅嘢啦，我哋希望用個社區去做個舞台啦，同啲街坊啦，同 artist 一齊玩啦。希望用本地嘅嘢咧去增強佢哋本地一啲嘅技能啊技術。其實五金係式微㗎啦，咁大角咀正呢樣嘢係非常之出眾啦，因為得返佢哋有咁滯啦。咁我哋希望呢個五金工藝可以傳承，甚至係可以去運用喺未來嘅位置。咁佢點樣用咧？譬如呢一個嘅設計其實已經用咗五金嘅技術，同埋用咗一個可持續性嘅技術，就係竹啊咁樣啦。咁希望同大專院校唔同學生同 artist 一齊拜師學藝，用到呢啲嘅工藝再帶翻落社區啊咁樣。咁係啦，有各種嘅項目啊咁樣。我都帶咗兩本，可以大家傳閱下嘅。係啦，呢個就係1毫子啦。咁就係我哋一路成個計劃一路做嘅時候，一路都會有啲記載啊，同埋關於社區嘅故事啊，關於我哋嘅活動啊，都會有唔同嘅記載啊。咁都會喺我哋唔同階段咧，佢都會有更新啊咁樣。而家去到第5期嘅。咁其實真係我做咩嘅咧？就係譬如一個項目啦，我哋其實我係算係跟 program 咁樣做啦。我哋應該話文創界有好多時候咧都係跟 project 跟 program 去做，未必係嗰間公司直接請你，然後一路做咁樣。其實係有機會係佢哋 pitch 到一個 project， 佢哋有 funding先去請人咁樣嘅。咁我就係跟呢個 project 啦。咁所以佢由佢嘅前期啦，到中間，到尾我都會即係跟落去咁樣嘅。咁就前期乜都未有嘅時候咧，點樣令佢誕生咧？就係不斷嘅實地考察啦，唔同嘅research 啦，不斷去同街坊傾偈啦，不斷去揾呢個地區嘅網絡啦，去做唔同嘅實驗啦，唔同嘅活動，開始小搞小做，會唔會佢哋即係佢哋開始了解到我哋做咩啦？咁就開始落下一步咁樣。咁就所有嘅活動嘅籌備啊、宣傳啊、運作啊，後面嘅嘢咧都要跟嘅。咁譬如咧，呢個有少少的出嚟講咧，就係呢個左手邊呢個地方，我哋叫做共創空間啦。咁本來我哋個 project run 咗半年，我哋都未有一個據點咧喺大角咀。咁我哋覺得好似唔係幾 make sense，我哋一直喺灣仔做緊大角咀嘅 program。咁我哋機緣巧合之下咧，係揾到個地方。咁但係我哋都人手有限，其實我哋成條 team 係得8個人，最近剩翻6個人咁樣啦。咁其實所有都係我哋一手一腳做。咁呢一個地鋪就係咁啱，就係我做啦。跟住佢嘅維修啊，佢嘅裝修啊，佢嘅 set 燈啊、set 畫啊、set 所有嘢咧都係我去跟嘅。咁所以咧，同埋佢日常嘅運作係包括佢可能爆水渠啊，佢地下爛咗啊，有人入嚟要講解啊，咁其實都要做嘅。咁但係同時做緊我平時做緊嘢就係喺呢間鋪去招待參觀啊參加者之外咧，其實我就係做緊
一啲 paperwork 就係唔同項目同埋唔同嘅一啲嘅 installation 嘅一啲嘅籌備咁樣，其實都比較比較吃力嘅，有陣時都係啦。咁就關於 installation 方面啦，或者係活動方面啦，咁我就要協調嗰個地區嘅持份者啦，一啲政府嘅部門啦。譬如舉呢個為例咧，呢個就已經係要揾康文署啦、揾地政啦、揾運輸署啦、揾食環署啦、消防啦，都要揾晒嘅。咁係啦，就係類似呢一啲咧都要去處理咯，同埋佢之後嘅事啦，真係起咗出嚟啦。咁佢嘅清潔啊，佢嘅安全問題啊，或者大家嘅對佢嘅反應啊、期望啊，呢啲都要去即係進行修改啊，或者係處理。咁呢啲就係我哋成個計劃大致我哋要做嘅嘢咯。有少少結尾嘅就係其實我而家去到2年幾啦。咁呢個 project 其實期望係今年年尾就完嘅。其實我有機會同大家一樣完咗呢個 project，都去翻大家呢個階段就係要揾工。咁所以咧，就係跟 project 嘅一個有趣嘅點就係你知道你自己嘅嗰個 deadline 係幾時啊？咁所以係我都揾緊工嘅，有陣時都會望下而家出邊有啲咩啊咁樣。呢個 project 俾我試到好多嘅嘢，亦都學到嘅好多嘅嘢，所以我都即係有 keep 住咁做落去，同埋始終有對個 project 好似即係自己睇住佢長大咁樣咧，所以都中間有好多想出入嘅發生嘅，咁但係最後都留咗喺度咯，係啦。嗱咁即係你嘅 CV 咧就會係即係 project experience 咁樣逐個儲翻嚟。咁你會點樣整理呢啲 CV？然後可能你幫你去下一階段去 pitch 某啲嘢，或者準備某啲嘢。因為咧，其實佢係我第一份工嚟嘅，係啦。咁我都未知我下一份工係咪真係再係 project base 嘅。咁但係呢一份工點樣整理嚟講咧？因為淨係呢一份工都有好多唔同 part 係可以俾我去剔出嚟講啊，或者喺我嘅 CV 或者 profile 嗰度再 deep 啲去講咯。咁所以我睇下我應該會因應我揾咩工，我再去執唔同嘅嘢咯。係啦，係。唔安全咁啦，即係如果做 project 嘅時候，不過都相對好啦，即係佢開始嘅時候已經知道係會有3年或者2年咁，即係有個期限咁。咁但係去到臨到差唔多預期佢要結束啦，咁你個心情會點樣調節一下嘅咧？我覺得 project base 有好有唔好嘅位就係咧，現實啲講咧，佢請咗你之後咧係好難整走你嘅，因為你已經成為咗佢 project 嘅人，咁佢要揾個人去從頭跟過咧係好嘥力氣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好嘅位啦。唔好嘅位就係知道自己個限期去到邊啦。咁但係你個 team 嘅人都係 project 請翻嚟嘅時候咧，咁我哋自己私底下都會去討論下，得就係即係譬如大家之後諗住點啊咁樣，咁都算係圍爐取暖嘅。如果你而家呢一刻問我之後係點咧，我就係正如啱啱所講，就係同大家都係一樣，都係彷徨嘅，係啦，因為我第一份工我都係誤打誤撞咁入啦，算係。咁我未知我會唔會想繼續行呢一條路，因為其實文創界嘅收入咧係大家係可想而知嘅，應該係啦。咁但係當然如果佢係因為文創界都分好多，有啲係好商業嘅。business 啊 commercial 嗰邊，咁我呢個係我哋 NGO 啦，亦都係做社區工作啦。咁好多
社區界別啦，或者係呢一個界別亦都大家都會辛酸啊，大家都會講嘅。咁我亦都係因為嗰個計劃咧，同埋喺呢個 project 都識咗唔少呢個界別嘅人啦，都發現其實呢個圈子係好細嘅。即係當你識嗰個人咧，嗰個人其實都識嗰啲人嘅。其實係係咯，有陣時如果真係遇到同齡嘅人咧，係大家都知，大家都有呢個工接工啊，或者係大家就算返緊工都有機會係諗緊下一份工嘅諗法嘅，係啦。不過頭先你講一個 point 好得意喎，即係你嘅意思啊，即係個 project 咧請咗你之後咧就好難送走你，咁即係易請難送咁嘅意思喎，係咪？嗱，都要睇佢嘅貢獻同埋佢平時嘅責任感嘅，我相信佢如果太離譜應該都唔得嘅，係啦。咁我自問就唔係嘅。咁即係 Martin 係畢業嘅時候，你嘅 final year project 都係做地區嘅，即係以地區即係 community project 度，所以你即係一直都好中意好 consistent 啊！即係呢個 interest。咁啊，可能你嚟緊你都會再會考慮，定係會有第二啲係啦。即係如果你轉，你會覺得你會轉一啲乜嘢嘅 feel 咧？假設啫，呢個係純粹假設問題。我覺得每份工或者每樣嘢你都會有啲得着嘅位係即係會攞到嘅，譬如呢份工嘅人物啦，係同埋即係佢令我更加知道係中意對人多過對文件上嘅嘢嘅。咁我可能都會知道自己係中意呢樣嘢嘅時候咧，都會向住呢樣嘢發展咯，或者係即係搞活動啊，其實我都中意。咁所以有陣時我都因為都知道自己尾聲咁樣啊嘛，咁得閒就真係掃下嗰啲 Jobs TV 啊，或者係咩，就睇下有冇啲地區或者係活動籌備有關嘅工作咁樣咯。咁我諗我暫時都可能係呢一方面咯。我想問下你即係所謂 project base 嘅，咁係呢2年係當月薪咁樣計錢啦，定係成個 project 一嚿錢咁樣當人工啊？project base 咧，我公司咁計，我唔知出邊啦。佢係 funding 啦，即係 funder 啦。funder 佢係一大個 period 咁樣俾一嚿錢個公司，然後公司再出糧俾我哋。咁所以我係其實都係一個公司嘅職員。咁所以我係月薪咁樣咯，都係。其實呢一行對學歷咁唔緊要，同埋你覺得仲個人手飽唔飽和喺呢方面？人手飽和，我覺得唔會，因為近排都仲有好多社區 project，以我所知係啦。同埋啱啱我都即係有 show 出嚟，就係而家仲有好多嘅 project 都要揾緊人。咁其實佢揾人就不斷有嘅，因為其實大家都係一個人頂十份工咁做嘅。咁但係佢揾人一定係揾嘅，但係佢有冇錢揾人係一個問題咯。所以就有少少嘅巧妙嘅，都即係同身邊呢一個界別嘅人，即係大家交流啦，就係唔好揾太細嘅公司。因為佢太細嘅公司咧，佢好多時候即係新啦，由頭做起啦，咁就係乜都要做嘅。好多時候，佢真係因為個老細都未必識點做嘅時候咧，大家一齊會好辛苦咁樣做。而大家因為其實呢一個界別好多時候都係攞政府分的，咁其實佢嗰個用錢方面都係呢個叫做實報實銷，係啦。咁即係其實佢都唔會帶到好多admin cost 啊嗰啲，係啦。另一方面就啱啱講到咧，其實我都係香港藝術中心嘅職員呢樣嘢咧，
即係大家好似變咗我係好跟 project 啦。咁我的確係好跟 project 嘅，但係有陣時咧我同時都要兼顧本身香港藝術中心嘅一啲 program 啊，或者佢哋有啲咩都要翻去幫手。咁所以我都好多時候會接觸到唔同範疇嘅嘢，譬如之前佢哋有 IFVA 啊，佢哋有一啲嘅電影方面嘅項目咧，譬如要去Film Fest 啊，或者係 Art Basel 啊，或者係 Central 嗰啲咧，咁都可能要去當值啊、幫手啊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得着嚟嘅。唔該。學歷。Thank you。係咪好睇學歷？係嘛？佢面試嘅時候咧，譬如即係藝術中心啊嘛，咁佢都真係會問一啲藝術方面嘅嘢嘅，佢唔會冇嘅，佢都會問我一啲對呢方面嘅經驗啦，因為呢個部門公共藝術啦，佢都會問我對公共藝術嘅了解啦，佢都會問我本身我哋 CCI 係讀咩啊咁樣，佢都會問嘅，係啦。咁我相信佢唔會太點講好咧？學歷有關嘅係會加到分嘅。咁但係可能我呢個會再加分啲嘅，可能係同社區曾經有工作過啊，或者係有做開相關嘅工作，咁樣都會加分咯，係啦。Thank you。我係 Hitomi 㗎，我想問咧，咁呢一份工作可能有時候咧係要可能入去社區嗰度，同一啲街坊去交流啦，或者係即係有時候有啲 workshop 啊，可能要 set 嘢啊咁樣啦。咁我想問嗰個工作嗰個時間係咪會比較唔穩定，定係都係要朝頭早就要翻去 Art Centre 度唔知報到咁樣？好彩地咧，我哋係唔使簽到嘅。咁但係我哋都有 office hour 就係10點到6點半嘅。咁但係咧，因為我社區工作啦，同埋即係有好多 program 咧，咁好多時候我要出一個 program，咁大家都係翻工噶嘛。咁我變咗星期六日先有人去報，咁我變咗好多時候星期六日就要翻工。咁我係成個4月星期六日都有翻工嘅。係啦，咁就佢會即係你計翻你幾個鐘，然後自己去 apply 翻個 OT 咁樣咯，但係都好難放翻。係啦，我而家積住咗啲 AL 有20幾日啦。咁就但係同埋好多時候係要同街坊傾偈嘅。咁就佢哋有啲時間都唔同嘅，咁有機會係好夜，即係譬如有啲係大角咀有啲酒吧啦，我朝頭早10點去都冇用噶嘛，係啦，咁佢要係6點幾或者係去到好夜嘅，咁佢先得閒嘅，咁我都要留嗰啲時間。咁相對嚟講，我哋 team 自己圍內知啦，咁所以都比較彈性噶啦。有陣時我譬如前嗰日我12點先放工嘅夜晚。咁可能我下一日我晏晝先翻咁樣咯，係啦，都比較彈性嘅。Thank you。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咧，啱啱有提過個 project 最開始係8個人一個 team，咁其實佢入邊一個咁樣 scale 嘅 project 其實係點樣分佢啲工嘅？有啲乜嘢人會做啲咩？好奇一下。呢個好睇寫 project 嘅人咧，佢點樣寫？係啦，咁譬如即係 propose 個 project 啦，佢哋就寫我哋嗰啲期望啊、願景啊，寫有咩內容啊，即之後就去 pitch funder 嗰啲啊。咁中間都會寫埋 budget 啊、人手安排啊，佢希望唔同嘅 budget 請到有幾多個人手，係咩 position，咁都會 list 晒出嚟。所以上手寫呢個 project 嘅人，佢要啲咩人手，佢就會咁樣寫咗咯。同埋嗰個錢嘅安排，其實都係佢嘅proposal 裏邊係已經諗好晒嘅。唔該晒。咁啊，上手寫 project 嗰個人仲喺咪度？唔喺度。
咁另外就係好啦，你會唔會中意到呢一樣嘢去自己寫 proposal 咧？有嘅，因為我哋如果做完個 project，如果咁樣計嚟講咧，我哋成條 team 可以完咗噶啦。如果完咗呢個 project，咁所以其實中間都要 pitch project 嘅，係啦。咁所以我哋中間都有 pitch 個 project 啦。咁亦都有啲係會準備又要開始埋手埋腳。咁有機會就係搭住幾個 project 嚟做咁樣咯。咁當然我自己 set 自己 deadline 就係呢個 project 完咗啦。咁所以下個 project 佢再開始嘅時候，我有機會就其實係惡性循環嚟嘅，就好似上手寫完個 project，佢 OK 咗之後就下手去做咁樣。係啦，都相信因為唔同人去到，即係佢自己都會有佢自己有自己嘅 career path 啊，或者佢自己有其他機遇啊，咁所以都唔會長留喺一個公司度嘅。係啦。咁不如我哋食下嘢繼續傾啦，係咪？即係分享到呢度先啦。有啲咩嘢如果想問兩位同學嘅，咁一路食嘅時候一路係啦。好啦，自由時間啦，係啊，放 break 㗎啦，放飯啦，係咪？